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荃灣漁心分行 Steven， 今日同大家介紹咧就綠楊新村一 S 座08室，新放盤嘅，有鎖匙，大家隨時可以聯絡我去睇樓。好啦，入到嚟單位咧，而家呢邊咧就 S 座08室，雖然係低層，但係咧呢個單位嘅間隔咧就會比較大啲，475嚟嘅。你見到喺一期呢邊嘅呢種我哋叫做女子廳嘅兩房咧就比較大啲，係啦，接近綠楊嘅3房嘅間隔咁樣嘅。係啦，女字型係啦。首先呢邊咧，通常就好多時咧呢度就會客廳啦、客飯廳啦。跟住就係有對流窗嘅，係啦。好多時就我而家座後嘅呢個位置咧，就通常擺 sofa， 跟住咧門口呢度就擺電視咁樣咯。跟住通常係一個客廳，嚟到呢邊咧就會係個廚房啦。呢個單位咧，基本上見到啦，就維持咗係一手嘅裝修到而家啦，係啦。跟住咧呢邊光猛啲近窗嘅咧，好多時咧就會客人咧就業主咧就會擺喺呢邊就做飯廳啊、餐台啊咁。坐向非常之好嘅，雖然低層但係呢邊比較靜嘅。你見到咧就向翻西南，非常之光猛。而家你鐘數大概係4點鐘咗啦，係啦。你見個單位好光猛嘅，係啦。見到其實都係維持咗原先嘅一手嘅鐵窗啦。但係就鐵窗就喺呢邊屋苑嚟講咧，非常之唔需要擔心嘅。通常好少漏水。浴室啦，係啦，都係保持原汁原味嘅裝修。最緊要就買個單位咧，就係坐向好，景觀 OK 嘅。同埋價錢嘅話咧，就傾得平嘅話咧，就自己做裝修啦。你兩間房咧，你見到啦，呢邊咧就係個對流窗啦。你見到非常之光猛嘅，不過只係個間隔個牆身咧比較舊些少啫，係啦。好多時咧呢邊就會係主人房嚟嘅，係啦，另一間細房。點解咧？因為呢邊咧就會有個衣櫃，係啦。因為佢落咗簾啫，但係因為呢邊咧就向翻東南啊，係啦，就望翻下面3棟屋架嗰邊嘅，景觀都算開揚靜嘅。大家聯絡我 Steven 啦，多謝。